好，弟兄姊妹早晨。彼得後書呢，其中一個主題呢就係義啊。彼得後書 ，OK， 好多義啊！你讀彼得後書第1章第1節就講到耶穌救主耶穌基督之義啊！咁我哋梗係唔會逐個解啦，唔係一陣間我見唔到啲學生。就呢段就係剛才嗰段咯，係嘛？咁啊，傳義道的挪亞一家8口啦，羅得係義人啦，係咪？2次啦講咗嚇，講羅得係義人啦，咁個義心咧就天天傷痛啦。咁然後去到第2章21節咧，就講義路啦，就講嗰啲傳異端嘅人啊。OK， 咁其實佢哋曉得義路嘅喎，點不知佢哋咁啦。咁咧就。然後去到3章第13節就係最尾啦，去到彼得後書講到新天新地有義咧居在其中啊。咁所以你讀下彼得後書咧，你就發覺真係義就係其中一個主題啦啊。咁呢個義梗係公義咯，係咪？咁我哋一聽到公義咧就香港人就有啲感覺嘅，估計係咪啊 ？OK， 即係。個世界咁唔公義嘅咁，就嗰啲應該捉佢坐監嗰啲就逍遙法外，嗰啲唔應該坐監嗰啲咧就捉咗佢坐監，雖然已經放咗監嘅有啲，係嘛？咁但係嗰啲我哋話嗰啲攞嚟捉佢坐監咁，有冇搞錯啊？咁嗰啲應該坐監嗰啲咧，應該坐監邊行緊街，咁好唔公義啊嘛！咁我哋就咁谷氣噶嘛，係咪㗎？就唔谷氣都唔會嚟咗呢度啦。雖然嚟咗都係另外一種唔公義呢個世界都係冇乜公義嘅啦，我哋都明啦嚇。咁咧我又嗰陣時我哋你知道學校啦就訓導老師好難做噶嘛，訓導老師就係好難做咧，就係因為訓導老師要好公義啊嘛嚇。OK， 咁咧我咧就做唔到嘅，我就。因為我個人咧就好唔公義嘅，咁我唔公義咧就係我有學生揾家長，又唔係叫投訴我嘅，反映下意見啫，即係投訴啦嚇。咁咧就話咧，即係啲乖學生唔係好中意我嘅，好慘嘅。啲班裏邊咧乖嗰啲唔好中意，佢又唔係唔中意我嘅，我知佢哋心情都好矛盾嘅，係嘛？老師又咁好，但係佢又硬係覺得你好得滯。好到點咧？就係你知啦，乖學生有時都，有時我就係唔中意啲學生乖嘅，點解？佢乖就係點嘅咧？佢就會睇唔起嗰啲曳嗰啲，我真係好唔中意咁。咁佢就會覺得你唔罰佢哋嘅咁，我唔罰人㗎，我好乞人憎啊！所以我又唔係要討嗰啲曳嘅歡心，但係總之我就唔知得一個人唔知係咪心軟，定係咧我成日都覺得我咁衰。唔好意思罰我讀書嗰陣都唔係好乖噶嘛，大都扮咩嘢啫？係咪？我讀書嘅時候自己咁鬼曳，成日俾人罰，大咗啦就扮正義啊，我又做唔出。咁於是啲細路曳咧，我又好體諒啊嘛，陰公。咁只係體諒得呢個得罪咗嗰個，係咪？嗰啲乖咧就唔高興咯。咁個家長就走嚟同我講，佢話趙老師啊。其實班裏面有啲同學曳咧，不如你罰下佢哋咯咁。咁你即係曲線話我啫。咁就班房秩序冇問題㗎，我上堂即係好似大家咁咧，我一講書全班靜晒㗎。不過就係譬如佢哋唔交功課嗰啲，我又唔罰唔落手。咁係咪即係唔罰嗰啲唔交功課嘅，就等於鼓勵嗰啲交嘅唔好交咧？我都唔知啦，係咁，但係總之我個人就係咁㗎啦。咁所以咧就你講公義咧，我就唔係好公義嘅嚇。我個人本身都唔係好公義嘅。咁你叫我做訓導主任咧死梗，你叫我做訓導老師咧都死梗。個嚟到我都叫你走，係嘛？每一個我都放過佢咁。神唔係咁噶嘛，弟兄姊妹，公義係神嘅本質嚟噶嘛，係嘛？神嘅屬性嚟噶嘛。係咪？神慈愛係佢屬性嚟噶嘛？係嘛？愛到盡噶嘛？佢會神嘅聖潔係佢屬性嚟噶嘛？
聖潔到盡啊嘛，神嘅公義係佢嘅屬性嚟噶嘛，佢一定要照住佢個屬性咁樣去做噶嘛啲嘢，係咪？啊，神好公義嘅，咁咧就呢度咧就講到羅得係義人嚟嘅，羅得係人，羅得好公義嘅嗰個人 ，OK。咁你話挪亞咧，咁挪亞都係義人，喺創世記第6章講，下面就頭先嗰個彼得後書啦，就話羅得係義人嚟噶，羅得係義人嚟噶咁創世記話挪亞都係義人嚟噶，佢兩個都係義人啊就義人點做嘅咩？做義人點做嘅咧？聖經裏邊嗰個義人嗰條路係點行？我哋叫義人之路啊，義人的路啊。第一就信心 ，OK， 挪亞同埋羅得咧要對主有信心，呢樣冇咧就唔使行條路冇得行 ，OK， 人係有罪啦，呢啲好似好基本嘅嘢嚟嘅啫。當時咧呢兩段就係形容緊挪亞時代啲人係咁嘅。耶和華天人在地上罪惡很大啊，終日所思想的盡都是惡，紅色字就跳啦。世界在神面前敗壞，地上滿了強暴，凡有血氣的人喺地上都敗壞咗行為啦，係嘛 ？OK， 咁你話呢啲咁嘅形容當時個世代係咪即係其實同我哋而家都差唔多呢？我又唔知喎，係咪啊？我哋上一堂講，哇！啲騙案騙到咁樣啲異端橫行到咁人肉橫流到咁嘅地步咁你話係咪而家？我哋依家呢個世代同以前挪亞嘅世代都差唔多呢？我又唔知喎，係嘛？唔一樣都差唔遠啦，我估下。咁羅得嘅時代呢？呢兩節就係形容羅得嘅時代。耶和華所多瑪和摩拉嘅罪惡甚重，聲聞於我，城外罪惡嘅聲音喺耶和華面前甚大咁對神嚟講就冇辦法噶喎，係嘛？如果我都話，如果我就慘啦，我就會覺得你哋犯罪以後唔好啦，咁算噶啦嘛。神得噶嘛，神係公義嘅神嚟噶嘛，你唔悔改，神點都要做呢樣嘢噶嘛，係咪？彼得後書第2章，剛才讀多幾節聖經咧，你見下呢啲詞語。全部都係同審判、刑罰、公義有關，係嘛？公義嘅神見到你哋咁樣犯罪法咁梗係要罰你啦，梗係要審判你啦，梗係要判定啦，係咪？要刑罰啦，要審判啦，係嘛？神一定係咁㗎，如果唔係邊係神啊？如果唔係邊有公義啊？係嘛？唔公義嗰個邊度嘅係神啊？可以收買佢㗎，梗係唔得啦，係嘛？咁我哋就話咧，將來有審判，一定會有審判。以前咧，挪亞嘅時代同羅得嘅時代點樣有審判法？嗰個審判咧係好嚴厲的審判。我哋將來一樣呢個世代要受審判，因為神係公義嘅。OK， 你要信先得喎，弟兄姊妹。埋啲經文先啦。咁如果你睇下彼得書信彼得前後書，哇！審判另一個主題，都唔係另一個主題啦。如果公義咧係彼得書信嘅一個主題，當然楞住審判啦。嗱，你淨係睇下彼得前書第1章，係咪？按各人行為審判人的主，係咁樣形容主嘅。第2章按公義審判人的主。第4章要審判活人死人的主，係嘛？叫佢哋嘅肉體按住人受審判。去到第4章17節，審判要從神的家起手。去到後書3章第7節，受審判遭沉淪的日子，係嘛 ？OK， 咁你就知道，你如果要突出神公義嘅嗰一邊咧，你梗係要講到神嘅審判。你信唔信先得噶嘛？弟兄姊妹，係咪？
唔係個個真係信神會審判噶嘛。當然啦，嗱希伯來書有2節咁嘅經文啦，人人都有一死，咁輪到你唔信㗎，人人都有一死，你都唔信，係嘛？死後且有審判，啲人就話你講少，好多人信嘛，好多人唔信耶穌嘅一個原因就係唔信將來有審判㗎嘛。你傳過福音你實知㗎，佢會覺得冇審判嘅，咁咪100個理由啦。譬如其中一個就係人死如燈滅啦，審咩嘢啫咁諸如此類啦，佢唔信人有審判嘅。希伯來書另外一段經文 ，OK， 主要審判他的百姓，落在永生神的手裏，真是可怕的。弟兄姊妹要信啊，要信神係會審判人，而且神嘅審判係好嚴厲的審判啊！如果挪亞唔信神話會有洪水嚟審判嗰個世代，你叫挪亞去起方舟，起咩啊？係咪？神話遲啲會有洪水嚟㗎啦 ，OK？要滅絕晒所有嘅人㗎，因為佢哋犯罪啊！咁挪亞第一樣要信先得㗎，佢要信神嘅審判。我哋嗰陣時識有一個我都唔敢叫弟兄嘅人啊。後來我哋教會咧，我講過㗎啦，要受浸咧，又要過5關啊，斬6將咧，慘過你去見工，咁啊先至俾佢浸嘅咁。嗰個所謂括弧弟兄嘅咧，就過咗5關，斬咗6將咧就冇嘅。其實過5關斬6將都好易嘅啫，袋住啲 model answer 去得㗎嘛，係嘛？即係我哋真係好多重手續㗎啦，已經問完叫做問心事係嘛？我哋好多教會都係用呢3個字叫做問，你唔係嘅話，你覺聽落好奇怪嘅。約個弟兄姊妹問心事㗎嘛，我哋係喂問心事喎。咩叫心事啊？弟兄姊妹？係咪？唔係問答案喎。弟兄啊，以下呢幾題問題請你提供答案啦。唔係，我問心事喎。咁你如果真係講心事，我聽就講真話㗎，係嘛？咁唔知點樣啦，就過晒啦。所有嘅教義都係合乎聖經嘅標準答案。咁講完傾1輪心事，傾2輪心事，都唔知過咗幾多關啊，受咗浸。後來咧有一日我同佢傾下偈咧，我心寒。唔係一次喎，即係後來都好多次啊。咁佢就唔知點解突然間同我講咧，佢就話佢唔信有地獄嘅。喂，你唔信有地獄嘅？你唔信有地獄，你點受浸㗎 ？OK， 我點解你唔信有地獄啊？因為神係慈愛㗎嘛，神咁慈愛。點會將啲人放喺地獄要人哋受苦啊？你申請受浸嗰日唔講，你申請受浸嗰日講呢句㗎嘛？死人唔俾你浸啦係嘛？浸咗上嚟你先至反口，唔信地獄。仲有個問題喎，你唔信地獄咁啊神咪唔公義？即係我又上天堂，嗰啲又上天堂。咁咪天堂都變地獄？哇！咁要信地獄啦，不如你唔信有天堂好過啦，係咪？因為天堂等於地獄啊嘛。你咁都得我話 ？OK，咁啊第一次就叫做我都好似俾雷劈咁噶啦嗰日。竟然咁後來就我都唔適應啊！第一次佢講嗰陣，因為我都未遇過咁嘅人啊嘛，即係我未遇過個受浸嘅會咁講嘢噶嘛，佢唔信地獄。我話神係唔會咁做嘅咁，你根據咩聖經話神唔會咁做啊 ？OK 咯，嗰啲咩普救論咧，真係都幾攞命嘅。咁有啲人咧就覺得咧審判呢啲嘢都係靠客嘅，係嘛？審判都係靠客嘅，咁就認為都係神係唔會審判嘅。我唔知咧，在座有冇人咧未信耶穌啊？我唔知在座有冇朋友未信主啊？有啲我都冇見過一個半個，唔知啊，有啲3年後，我成日唔喺度。不過而家咁咧就嗱，如果在座有人未信耶穌，
要信主，因為審判係真嘅，將來嗰個審判真到點呢？真到好似當年挪亞時代嘅洪水咁真嘅，真到點呢？真到好似當年羅德時代所多瑪俄摩拉俾天火焚城一樣咁真嘅。公義嘅神係唔可能唔執行審判嘅，因為人唔悔改。公義嘅神一定唔可以隻眼開隻眼閉，係咪？唔好存僥倖的心理呢，搏啦，搏神唔審啦，神一定審判，而且個審判係非常之嚴厲嘅。神會審判，但係神又有佢拯救嘅方法喎。呢啲我哋跳啦，唔夠時間。神有佢拯救嘅方法喎，就係點呢？神係公義嘅神呢，上面話萬，撳翻上面啊，撳到佢好似話先進咗喎。你萬不以有罪的為無罪。嗱，今日公義嘅神梗係萬不以有罪的為無罪啦，但係公義的神就係萬不以無罪的為有罪嘛，係嘛？冇罪嗰個你有罪嗰個你一定唔可以當佢冇罪，冇交功課又話有交功課唔得，但係冇罪嗰個你又唔可以話係有罪噶嘛，咁都係唔公義啊！公義嘅神就係有罪嘅就有罪，就冇罪嘅就冇罪，幾簡單啊！神就係咁公義噶啦，一定追討噶 ，OK？ 就咁啊，神有佢個方法嘅，要救嗰啲呢冇罪嘅，所謂冇罪唔係我哋所謂真係嗰種冇罪，大家都知道啦，人人都犯了罪啊！咁啊保護咗全義道的挪亞一家8口咧，就搭救咗羅德啊！神有佢拯救的方法，點樣救羅亞？方舟咯，點樣救羅德啊？揾天使掹住佢隻手走啦咁咯，係嘛？神點救我哋啊？咪神派主耶穌基督嚟釘十字架咯 ，OK？ 我哋要信啊嘛！我哋信神係會咁樣審判人，我哋會信神係咁樣拯救人，神有佢拯救的方法。各位，如果在座有人未信主呢，你今日就好信主啊！真係嘛？呢個係神拯救我哋嘅方法，你要信啊！呢個係第一步。你諗下，如果挪亞唔信呢，就搞嘢啦。神話咁咧，我就要滅絕呢個世代嘅人嘅。你咪起隻方舟，神要救我，使方舟嘅咩？神要救我，總有辦法噶嘛，係咪㗎？唔一定方舟㗎，神有100個方法救我㗎嘛。神話我今次救你嘅方法就係方舟，挪亞就要信神，神係用呢種方法嚟救我嘅，我就照做。OK， 神點樣救我哋㗎？神救我哋嘅方法就係耶穌基督釘十字架，我哋就接受主耶穌嘅救恩，係咁樣得救嘅，係咪啊？神嘅拯救呢，就係神嗰個救法呢，定咗係咁，咁我哋就唔好懷疑。有次聖經係咁嘅，唔係呢個。頭先我哋講過挪亞係個義人啊，希伯來書話義人必因信得生咯，所以點解義人必因信得生呢？因為我哋信啊，我哋信咩呢？我哋信神咁講，我哋信神話會有審判，我哋信公義嘅神話審判要嚟嘅，我哋信神話耶穌基督能夠救我哋。我哋係咁信嘅，咁於是呢，我哋就得救咯，好似挪亞同埋羅德啊。你唔信啊？唔信冇得救喎，神救唔到你。所以呢，在座有人如果未信主，把握機會信主，信咗主嘅呢，弟兄姊妹，我哋都真心信呢，嗰個審判，嗰個好嚴厲嘅審判係會嚟嘅。OK， 仲有啊，弟兄姊妹，你記得啦？頭先我哋讀嘅聖經話。
哇！神喺嗰個世代啊，淨係救咗羅亞一家8口。喺嗰個世代，神淨係救咗羅德啊，係咪？你當埋佢嘅太太，當埋嗰2個女，佢4個啦嚇。佢個老婆後來擰轉頭冇埋添。OK， 神救咗好少人，神救咗好少人。咁你話你係羅亞嘅話咧，真係抹一額冷嘅喎，係嘛？特別洪水嚟嗰一日。OK， 我相信羅亞冇幻想過洪水嚟嘅時候咩樣啩。OK， 不過神叫佢起方舟，佢咪照起咯。哇！洪水嚟嗰一日嗰種恐怖嘅情況啊，哈哈，嚇死人啊！羅亞我估佢冇想像過吧。當時佢見到洪水咁樣，佢見唔到嘅喺個船裏面係咪？咁但係大概都估到啦，出邊係咦冚冚咁，哇！死晒所有人。OK， 你話羅亞唔抹一額冷汗？哇！感恩喎，感恩喎，主救咗我哋一家，係咪啊，弟兄姊妹？主耶穌話：你們要進窄門，因為引到滅亡那門是寬的，路是大的，進去的人也多；引到永生那門是窄的，路是小的，找着的人也少。弟兄姊妹，我哋咪就係上到船嗰少數啦，係咪啊？感恩唔感恩啊？係咪抹一額冷汗啊？抹一額冷汗啊！我上一堂講緊啲異端啊，我話哇咁多人信異端喎，虛冚喎，哇！你其實可以信到異端嘅機率非常高噶嘛，唔係咩？唔信異端咪信異教咯，唔信異教你咪無神論咯，乜嘢都好啦，總有個方法令你唔得救，得救真係好少咯。當主耶穌話：喂，門是窄的，路是小的，找着的人也少。啊，你有份喎，我有份喎。弟兄姊妹一諗到呢度就笑咯。係啊，我有份喎。我哋唔係想外邊啲人死，我估羅亞唔喺方舟裏面笑嘅。我估唔會嘅，羅德一路走嘅時候都唔會覺得睇你哋班人死都唔係嘅，係嘛？咁但係真係真心為自己好感恩喎。用我哋而家嘅話講就係咁大命，弟兄姊妹，我哋真係大命喺主裏面，我哋真係大命啊！真係執翻身彩啊！主揀我啊，係咪？即係主要唔揀我用乜嘢啊？但係主揀我。弟兄姊妹 ，OK， 主將嗰個信心俾我啊！咁所以如果在座都係嗰句，有人未信主主今日將個信心賜俾你，你把握機會，嗱聲上船 ，OK 啊！所以第一對主有信心，主嘅審判會嚟㗎 ，OK， 主係公義嘅主嘅拯救會嚟㗎，係咪啊？OK， 咁所以咧，我哋將來咧有新天新地嘅盼望。呢節聖經咧就都係希伯來書啦就講咧羅亞因着信啊嘛，就預備咗方舟，全家得救，承受了那從信而來的義啊，所以義人必因信得生。我哋感恩。主俾咗個信心我，主揀選咗我等我可以唔使面對將來神嗰個嚴厲到咧，我都唔識形容，唔能夠想像嘅審判。我有一個舊同事，希望佢聽唔到我今堂度，聽到都唔緊要嘅，不過最好聽唔到啦。嗰個舊同事咧係好惡。你想象到一個老師可以有幾惡呢？佢應該更惡。你認識嘅學校以前讀書邊個老師最惡呢？應該都惡唔過佢嘅。佢係惡到呢，可唔可以唔好咁惡？佢唔係淨係喺學校惡，佢喺學校已經好惡，出到街都好惡。佢好正義㗎，個人，佢好正義嘅。好彩啫，即係正義加埋惡，咁啊叫做咩啊？聽講話叫二老啊嘛，呢種咁啊未俾個名佢好好聽係嘛？佢好惡啊 ，OK 就我辦唔到㗎。
辦唔到㗎嚇。我又唔想形容得太負面啦，我驚佢聽到我講到啊嘛。嗱，但係點知佢真係你想象好惡，女同事嚟㗎，即係可能女同事先做到嘅真係惡到啦，殺你全家㗎，係啦，咁啊好惡。咁啊有一次佢同我講喎。就係佢嗰陣時仲啱啱講我，都好多年前咯。佢真係好惡啦，我估亦都係，所以佢揸車成日都超速㗎。佢惡啊咪喂，俾油都大你啲，唔知點解。我坐喺車好得人驚啊！我坐喺側邊咧，我成日覺得你唔好咁樣啦。跟前面有個阿婆推住個木頭車過馬路，佢俾油都有。你收油啦 ，OK 啊？好惡㗎佢會覺得你衝出嚟啫嘛，關我咩事啊？你死啦咁啊！佢總之好惡㗎個人係。有人知我講邊個可能，咁我好惡，咁咧就佢嗰日突然間有一日同我講喎，佢話阿趙啊，你有冇上過法庭啊？我話大命冇上過，生不入官門，死不入地獄，我信主嘅。佢咧就話，佢因為超速扣分扣晒啊嘛，要上庭喎。扣光咗喎，要停牌喎，咁啊要上庭就嗱，老實講啦，你扣晒啲分上庭，停你牌都係個小細埃嘢嚟嘅啫，個法官唔會判你死刑啩，好嗎？佢同我講，佢話哇，佢話我咁大個人啊，第一次驚啊！我話你驚咩？你天不怕地不怕㗎，係人驚你嘅啫，你驚人？唔係咧，佢話唔知點解企一個犯人難道法官問你認唔認罪嗰下咧？哇！我真係打冷震啊！嗱，弟兄姊妹，真人真事啊嗱！如果佢聽到我呢堂講道，佢都講阿門啊！好啊！佢同我講啦，佢話嗰次佢一世人第一次上法庭啊！佢話我個法官好惡咩？我法官唔惡。佢話個法官就係咁啊！你認唔認罪啊？咁啫嘛，循例啫，都係你唔認咩？係咪？咁啊，梗係認啊嘛。跟住法官咪循例就判咗佢走㗎啦，下一個㗎啦，排住隊出面成村，係咪啊？咁個法官同你慢慢認真啊！教訓你啊！講堂道理聽啊！冇料冇氣啦，法官都咁我法官好惡咩？佢話唔惡嘅法官，個法官唔惡你驚咩啊？哎呀，佢就係唔知咧。總之佢問我認唔認罪嗰陣，真係會震㗎喎。我話將來有機會等我試下啊！喂，弟兄姊妹，如果咁樣個法官審下啫，係嘛？都係循例咁過冷河啫，其實真係過冷河啫嘛，認係嘛 ？OK， 停牌咯，咁下一個咁噶嘛。佢嗰個惡到咁樣嘅老師都驚到震啊！咁你唔反省下以前啲學生隻腳點樣震法？你惡成咁，阿法官都唔好惡啫嘛。佢話原來對住個法官啊，好驚㗎。咦，你唔識佢以為佢扮嘢添嘛？啊，佢真㗎，弟兄姊妹。當然呢啲事唔好俾學生知咯，係嘛？啲學生話：咩事乜你識驚㗎？咁 OK。我弟兄姊妹，你諗下，等將來你面對嗰個公義的主喎。點算啊？如果你唔信主，你點算啊？OK 咁我哋又感恩喎。主俾條生路我哋走咁呢條路係咩路咧？第一，信心嘅路；第二，孤單嘅路。咁詳細我梗係唔講啦，因為咧時間過得咁快啊！咁咧就。咁你挪亞嗰啲梗係好孤單啦，挪亞梗係孤單啦。佢嗰個世代個個都唔信佢講啲嘢，係咪？你叫挪亞揾人幫手啊？唔通？吹雞啊咁啊？有冇人幫手起方舟啊？啲人笑佢係咪？實笑㗎，羅德女婿都笑羅德。挪亞時代都點解唔笑挪亞？羅德都冇做嘢啊，個女仔都笑佢啦。挪亞仲成隻方舟起出嚟喺度揼喎，行過啲人唔笑佢笑佢啦。老實講，挪亞喺嗰個世代，佢應該照計冇朋友嘅，
挪亞喺嗰個世代應該同啲人連偈都傾唔到嘅，唔係咩？係啊，點傾偈啊？一開聲，神嘅審判會嚟啦，咁哈哈哈哈，神嘅審判會嚟喎。我而家做隻光州咧，上光州會得救啊，光州可以救你喎，洪水喎，咁我想問點傾偈啊？偈都冇得傾啊佢，係咪？係咁噶啦，弟兄姊妹，條路啊越走就越窄，唔明你啊嘛，冇人了解你啊嘛，根本冇人理你，係嘛？嗰條路係義人的路咧，義人的路喺呢個世代，我活喺個世代裏面，要做一個義人，行一條義人嘅路嘅，日日叫做孤單啊，係咪？我哋中國傳統叫呢種做境界係嘛？你去到一種境界咧，就好難，人哋好難明到你噶啦，好難噶啦，係嘛？所以鄭少秋嗰首叫做《無敵是最寂寞》啊，係嘛？聽講話啲人話鄭少秋係邊個嚟㗎咁？你哋識佢㗎嘛？唔好岌頭啦，算啦，扮啦，係嘛？有啲人邊個鄭少秋啊咁？我哋細個仲唱嗰首《無敵是最寂寞》 ，OK？ 唔好唱啊！散會先啊 ，OK？ 咁好寂寞，係嘛？你去到嗰個地步，人哋去唔到嘅，你都冇辦法唔孤單。你講啲人家都唔明，邊有歷史裏面一個屬靈偉人孤單㗎？冇㗎，係嘛？屬靈偉人都係好孤單嘅。咁當然啦，就喺即係我哋俗世嘅角度嚟睇咧，佢哋好孤單嘅。但係咁喎，挪亞咧，我估佢冇朋友㗎啦，係嘛？我估你要做挪亞嘅朋友嘅，你都俾人笑埋啊，係嘛？啲人話咩挪亞嘅朋友咁，係咪？我挪亞邊有朋友？有人想同佢做朋友都唔敢做添嘛 ？OK， 冇人明㗎啦咁啊，於是咧就聖經有一句咧，我呢度前面嘅 PowerPoint 我呢度冇打。你記得咧聖經點樣形容挪亞咧？挪亞咧係個義人咧，喺嗰個世代係完全人咧。挪亞與神同行。哎呀，我哋覺得呢4個字真係好正嘅啫。之前咧佢阿爺係嘛？嗰個以諾與神同行300年，跟住主就將佢接去啦咁我哋有時我哋覺得呢啲好似好寓意嘅講法嚟㗎嘛？點樣與神同行啫？咁啊點樣與神同行啫？我想問弟兄姊妹點與神同行啊？頭先你翻嚟嘅時候，神咪同你同行啊？你話係啊，點行啊？同你一齊行啊？你見唔到係同你一齊行啊？喺身邊啊？冇啊嘛？唔好用，係嘛？點與神同行？真係與神同行啊！陶恕博士有一段咁嘅話，超然的經歷啊！其實我們不是孤單的，陶恕都好孤單啦，照計係嘛？有咁屬靈深度嘅一個人，我哋呢啲咁嘅普通人邊度明到佢㗎？佢話我哋個弊病咧係在於我哋自己以為孤單，其實又真係孤單嘅，從人嘅眼光睇，係咪啊？真係孤單㗎，冇朋友㗎，係咪啊？偈都傾唔到㗎，係嘛？佢話真信心使人喺此刻看見神咧，並且感受到神的同在，跳啦 ！OK， 講到同人同神相交，好似同朋友相交一樣咧，感受到神與人說話。下面話一生中都有神同在的感覺。OK， 我哋相信當時挪亞都係咁樣唔係點樣堅持去完成隻方舟。係嘛？孤零零OK， 咁你話咁點算咧？咁唔緊要，唔孤單，因為與神同行，與神同行到一個地步，直情神就好似你身邊嘅一個朋友一模一樣，係咪？你要呢一個朋友定要嗰啲朋友啊？你揀，我梗係要神
啦，做神的朋友，哇！呢啲 honour 點俾？你做 King Charles III 嘅朋友啊！不過有啲人話我唔好搞我嘅，咁有啲人又好恨做，咁啊你好恨做都冇得做噶嘛。我哋而家係神嘅朋友啊，弟兄姊妹，如果你與神同行的話，孤唔孤單啊？人嘅角度睇可以好孤單喎，但係其實一啲都唔孤單，只要你與神同行，點會孤單？係嘛？與神同行啊，弟兄姊妹，呢啲字真係用得好啊，聖經係咪？即係你一路行，神同你一齊行嗰條路啊！有冇盤啊？有盤啊！你話唔係喎，冇啊，有啊，有個盤，個盤係邊個？神啊，係咪啊？你祈禱嘅時候，你直情好似同朋友講嘢一樣啊！你聽到佢同你講嘢啊！你靈修嘅時候，你聽，哎呀，真係神真係同我哋講嘢㗎，弟兄姊妹，係咪㗎？你哋好多呢啲經歷啦，在座好多人都有呢種經歷啦。神真係度身定做咁同我哋講嘢㗎。我哋一定唔會覺得嗰種叫做巧合㗎。OK 哇，好似有個人咧同你一齊，我哋跟耶穌跟咗40幾年喎。哇，主耶穌咧同我哋一齊行呢條路。咁你嗰啲朋友都係好好嘅，即係如果你一路有好多身邊嘅朋友，好感恩咯，係咪啊？咁但係如果你覺得好孤單，聽講話嗰啲係咪叫哲學家 ？OK， 孤獨是人生的宿命喎，係嘛？有啲話孤獨是人生的基調喎，就講到命中注定㗎啦，個個都孤單㗎啦。咁如果個個都孤單嘅，我覺得羅德羅亞呢啲就孤單中的孤單，就孤單 square， 孤單4次方，孤單10次方，好孤單啊，係咪？唔緊要，有主同行啊嘛，弟兄姊妹咁但係條路咧喺人嘅眼中睇就係孤零零㗎啦，係咪？就唔會去冚冚啊，柴娃娃冇㗎啦。你個境界越高，就越少人可以同你溝通得到㗎啦，咁咯。嗰條義人的路當然係要堅持到底㗎啦。呢度我講得簡單少少喎，因為我要睇住個鐘做人就第一就梗係唔好同流合污啦，唔好沾染世俗啦，就唔好效法呢個世界啦，係咪㗎？咁呢個係羅馬書啊嘛，兩個不字，不字好難講啊，弟兄姊妹。係人都有壓力㗎嘛，咩壓力㗎？希望人哋認同自己咯，係嘛？希望埋堆咯，希望同大家都一樣咯，大家接受我咯，係咪啊？就唔好咁怪相咯，唔好硬係好似同人哋唔同咁咯。OK 咁於是點啊？於是咪做到同我哋一樣，咁咪溝埋一齊咯，咁即係同流合污啦。OK， 如果你活喺羅馬嘅時代，咁即係同流合污啦。你活喺羅德的時代，咁即係同流合污啦，係咪？咁所以第一，我哋唔可以同流合污㗎，我哋不沾染世俗㗎，我哋唔效法呢個世界嘅，佢哋可以做嘅嘢，我哋唔做得。佢哋唔會做嘅嘢，我哋會去做，譬如起方舟。OK， 企硬，其中一個關鍵咧，就係加拉太書呢度，要得神的心，要得神的心。弟兄姊妹，要得神的心咧，咁有陣時就要唔怕得罪呢個世界啦，係嘛？咁第二咧就係企硬。第一企硬，唔好同流合污。第二咧，只問耕耘，不問收穫。羅馬傳義道，創世記冇講但係彼得後書話羅馬原來傳義道。原來羅馬一邊起方舟，一邊傳義道。咁我哋相信佢梗係嗌啲人嚟悔改啦。傳咗幾多年我都唔敢講啦，係咪？你計下手指真係唔知傳咗幾耐啊！最後有幾多個跟佢上方舟咧？佢最後係0，係咪？除咗原定嘅一家8口之外，其他啲冇人蘇佢啊嘛！慘唔慘啊？慘啊！堅唔堅持啊？
好多人放棄啦，仲話唔傳咯。嗰個叫做羅德嘅，佢嘅疑心就天天傷痛啊，就白痛啊真係。痛完點啊？痛完但係全部滅亡，所多瑪俄摩拉就冇晒咯，痛痛痛，呢邊就傳，嗰邊就痛痛痛，兩個食白果，係咪？頂住會食白果啊！堅唔堅持落去？堅持，食白果都堅持。保羅同提摩太講，無論得時不得時。當時保羅講明嘅喎，保羅預先同提摩太講咗嘅喎，佢話人必厭煩純正的道理喎，掩耳不聽真道嘅喎。喂，提摩太就應該問保羅，你講明必厭煩純正的道理，掩耳不聽真道㗎，你仲叫我去傳道？仲要務要傳道，仲要作傳道的功夫，唔係嘛？佢哋都唔會聽㗎啦，係咪啊？仲有喎，你真係去傳不出，佢哋真係唔聽喎。堅唔堅持？堅持！嗰種挫敗感啊，唔講得少。我哋喺香港咧講佈道會喎，我都講咗好多次佈道會。講佈道會，咁有啲佈道會咧就好多人信主，好感恩喎。咁但係有啲佈道會冇乜人信主。我哋講過一啲佈道會咧係冇人決志嘅。咁你上面呼召，下面一個人都唔決志，唔係面嘅問題啊！你話哎呀好冇面啊，咁唔係 ，OK？ 但係個心裏面就覺得我預備講章，跟住特登走嚟講道俾你哋聽，講埋堂道啦咁。唔使俾面我咁最後一個人都冇決志啊！咁當然啦，撒種啊嘛，我哋知道，我梗係明呢個道理啦。你梗係話俾自己聽，我撒種啊嘛，今日嚟 ，OK？ 咁但係你走嗰下，你真係冇感覺，冇。你一路呼召冇人決志嘅時候，你個心係諗緊咩？一個都好啊，一個都冇。真係一個都冇啊！咁我哋就唔會因為冇人決志將個時間揼波鐘嘅，拖到有人決志，咁我哋又唔會玩呢招嘅，係咪啊？有啲人想散會噶嘛，因為係嘛？咁你要我決志咯，快啲舉一手，快啲散會啦咁啊！咁我哋又唔做呢啲嘢嘅，係咪？咁總之呼召咗冇人決志就冇人決志啦，係咪咁啊？咁撒種咯咁。你話如果唔係冇灰心啊，真係灰心嘅，真係灰心嘅。咁我哋要感謝神喎，就主耶穌都食白果喎，係啊。你話你好開心啊？主耶穌食白果？唔係啊，我唔係開心主耶穌食白果，而係我好開心主耶穌食咗白果，連佢都食白果，咁我哋咪食白果有乜出奇啫？係咪？食白果啊！在諸城裏面啊，講明係諸城啊，你知咩叫諸城啊？你知咩諸城啊？許多異能啊，終不悔改啊！主耶穌親自出馬，啲人都唔悔改啊！呢度係11章係咪啊？去到第13章㗎，聖經就記載拿撒勒人厭棄耶穌，我哋記得啊？係嘛？哇！你話主耶穌？都會撈到霉啊！佢都好霉啊，真係幾霉啊，係嘛？哇！主耶穌自己嚟啊，喺諸城中行許多異能啊！喂，多多少少都執幾件啦。冇啊！有時我哋讀到呢啲經文講完佈道會冇人決志，快啲嗱聲返屋企攞馬太11章嚟揭，係咪？跟住主都咁。咁我就安樂啲 ，OK 係咁喎。我最近咧就興睇YouTube 有一個人，可能有弟兄姊妹都有睇，我都唔知。我未嚟英國冇睇嘅，就原來英國都有幾多弟兄啦，姊妹我未見過啦，啲本地 local 嗰啲啊，街頭報道啊嘛，攞住個咪，攞住個小路寶喺街頭報道啊嘛，你都見過啦，呢啲就係咪？咁嗰啲片咧，原來 YouTube 度好多噶嘛，係嘛？就最 hit 嗰啲就係話佢哋俾人拉嗰啲咯，係咪？有啲警察行埋嚟要干涉佢哋制止佢哋嗰啲片啦OK 啊？咁嗰啲我哋唔講啦。
就我見到有一個弟兄咧，就經常佢成日拍嘅嗰啲片就係有啲人企喺個街度報道啦，企喺街度報道咧就當然冇人理佢啦。有時你睇條片，你一路望住嗰個弟兄，你都服到五體投地。成條佢喺倫敦市中心鬧事啊嘛，你哋都睇過啊呢條片係嘛？我日日都睇喎，激勵下自己都好啊嘛。佢企喺鬧市度一路企一個唔知木箱上面啦，好似當年為之地約翰咁咯。講住個咪喺度講福音啊咩咁，我聽佢講啲福音啊都係好純正福音嚟嘅啊。咁咧就固之冇人理佢啦，根本冇人理佢。間唔中就有啲人行埋嚟講粗口啦，間唔中就有啲人行埋嚟笑佢啦，間唔中就有啲人行埋嚟搶咪啦，係嘛？你有見過啲片就知啦嗬。咁我又見過有一條片咧，就係佢喺 Stratford 啊。就喺倫敦咧，即係嗰個叫 Westfield 嗰頭咧嚇，你知邊度啦？嗰個大商場，就一路派單張，攞住一沓單張，一路派，一路傳，一路傳，一路派。唉，邊人理佢啊？冇乜人理佢。有邊啲人有人理佢，有邊啲人理佢啦？即係有時都好咩？有人理佢㗎，有基督徒理佢咯。即係佢傳福音啊，派單張啊，會睬佢咧就我係基督徒啊咁嗰啲咯。嗰啲唔信耶穌嗰啲，唔好搞我，唔好搞我，唔好同我講呢啲嗱大把。咁你，弟兄姊妹有時我睇住呢啲片咧，我真係覺得嗰位弟兄咧真係犀利條片好長喎，成粒鐘我都佩服佢自己啊。其實有冇好睇咧？其實就唔好理我，係咁對住佢睇下。佢行一個鐘我就跟足一個鐘，佢拍埋片噶嘛，因為咁你睇住佢。嗰種毅力啊，真係靠住先有嘅，其他人放棄㗎啦。咁唔係一次㗎嘛，都係其中一次啫喎。弟兄姊妹點做啊？係咪咧？義人嗰條路咧好難行㗎，要堅持㗎，要點堅持㗎？食白果你都要做啊，弟兄姊妹，係咪啊？我哋只問耕耘不問收穫咧。我哋唔係成日埋單咧，年尾嘅時候結帳㗎，係咪？可能乜嘢都冇㗎咁。我留意到喺嗰條片裏面咧，其中有幾個鏡頭，就係嗰個弟兄俾人拒絕咗 ，OK？ 然後佢就繼續行咯喎咁。喺佢行嘅時候咧，我聽到有咁嘅聲。我就留意到呢樣，啲人拒絕佢，攞住兩翻行，即係有人啱啱拒絕咗佢，跟住佢就行，繼續行嗰下佢就，OK 喺嗰一個鐘頭裏面，我聽佢哀咗幾次，點解哀啊？弟兄姊妹點明啦？大家都係人哀完咧繼續行，行完咧繼續哀完咧繼續行。行完咧繼續哀 ，OK， 如是者就哀一世㗎啦，好唔好啊？咁但係點啊？繼續咯。義人嘅路係咁行嘅，弟兄姊妹，係咪啊？就唔係話食白果嘅我唔做啦咁，照做咩10年樹木100年樹人嗰啲咁樣神話，我哋都照做，係嘛？真係你以為教書會教得好學生嘅？我哋都照入班房。我哋都照教 ，OK？ 我估我上堂講嗰啲嘢咧，10句有9句啲學生都唔記得嘅，除咗唔等使嗰啲。啲學生好記得我講嗰啲嘢㗎，唔等使嗰啲。幾十年之後都復述翻俾我聽㗎，唔等使嗰啲。但係我上堂教書嗰啲，問親都唔記得。咁你就好氣餒噶嘛？你翻轉頭諗就係我幾十年做咗啲乜嘢咧？其實係咪啊？弟兄姊妹，繼續努力，繼續努力，忍受苦難。唔詳細講啦，就呢個要解一解佢㗎嚇，就係呢句啊，常為惡人淫行憂傷的義人，我覺得和合本聖經呢句好似幾乎公認啊，係譯錯咗嘅。佢即使唔係錯都好啦，佢真係誤導嘅，即係佢憂傷嗰兩個字。嗱，後面係真係講義人羅得咧，為嗰啲人憂傷㗎，係真係憂傷啊。不過唔係呢節，係後面嗰節。呢節個憂傷咧，我哋一般都唔解憂傷嘅，就係咩咧？
如果環球聖經譯本就係因惡人的淫蕩而常受欺壓之苦啊！嗰、個憂傷係受苦啊，其實係為惡人淫行受苦的義人羅得啊！因為啲人迫害佢啊嘛，啲人逼打佢啊嘛，啲人俾苦佢受啊嘛，咁梗係俾苦你受啦！你話我哋，你 condemn 我哋，你話我哋犯罪，你叫我哋悔改，悔，梗係迫害你啦，做咩啊？梗係圍攻你啦咁喎，所以受欺壓之苦喎。就馮象嘅翻譯咧，就係、是、一位苦於惡棍淫行的義人，完全冇憂傷嗰個意思，冇我哋今日憂傷嗰個意思嘅咁就所以張略嘅釋經咧係咁解釋嘅面對很多威脅和恐嚇，呢個唔係翻譯嚟㗎，呢個係釋經㗎佢將嗰個憂傷咧係解釋做面對很多威脅和恐嚇，咁佢梗係面對好多威脅和恐嚇啦，使講咩？呢幅圖咧，你睇得明就睇啦。幅圖唔係我畫嘅，我撞到嘅啫。Yes, you all are wrong。你做唔做到咁？你想象下呢個人講完呢句話之後，下一樣發生嘅係咩事？大家明啦，呢啲全部唔錯。有一個人叫做阿他拿修嘅人，都係超然的經歷裏面圖書引用嘅。阿他拿修係第三、第四世紀嘅一個主教啊嘛。咁當時就面對嗰個異端啱其實最啱嘅最非諾彼得後書啊，因為佢針對嘅就係當時最大規模的異端嗰個亞流派亞流，咁咧就反對亞流派 ，OK， 咁嗰個亞流派嘅勢力非常大啊，咁咧就搞到咧阿他拿修啊，就又俾人放逐啦。又俾人誣告啦，上咗法庭啦，後來又逃亡。佢上到法庭，審判官恐嚇佢，全世界都反對你啦。阿他拿修係點答佢㗎？佢話：那麼我阿他拿修便反對全世界啊！弟兄姊妹，呢種英雄氣概啊！弟兄姊妹，我哋要有呢種咁嘅氣概啊，係嘛？就義人條路係點樣行？但義人條路就係要受苦㗎，係啊，要俾全世界人反對。呢幅圖又好好嘅喎，呢幅圖真係好，呢幅圖又我揾翻嚟嘅啫，都係 Be this guy， 全世界都錯。我想問佢有冇壓力喺嗰度？冇壓力就假啦，係嘛？個個都唱國歌，唔好講呢。英國國歌我講你哋唔好對號入座啊！喂，得唔得？有冇性格呢種人？勁啊！有原則啊！呢啲唔係錢嘅問題，係原則嘅問題，係嘛？做係咁做啊嘛，弟兄姊妹。你哋個個都咁做，我就要跟大隊做啊？唔係，咁跟住點啊？俾人拉咯，俾人拉。你預咗㗎啦，弟兄姊妹係咪啊？義人家做就係咁做咯，就係點啊？受苦㗎。OK，琴日我哋紀念屈原，前日我哋紀念一個人。琴日係農曆5月初5，我哋紀念屈原。前日係新曆嘅5月30號，我哋紀念一個人。嗰個人係1972年嘅5月30號死喺監獄嘅。53年前，係咪53啊？53年前呢一個人喺5月30號死喺監獄嘅。嗰個係邊個啊？倪柝聲弟兄。倪弟兄，你唔好話俾我聽下倪弟兄嘅神學有冇咩錯誤先啦，好唔好啊？倪弟兄喺主面前嘅侍奉，嗰種忠心嘅侍奉，係你冇得唔敬佩佢噶嘛？
我話俾你聽，我住嗰度咧，附近咪有一間基督教書局嘅，你記得你哋都冇嚟，我都見唔到你哋，咁就咁嗰間基督教書，咁當然買英文書啦，OK， 得意喎，咁嗰個書櫃有好多書啦，咩富卡度啊嗰啲啊，好細度咯，都好好睇嘅嚇，有一大堆倪柝聲嘅書英文版啊 ，OK， 一大堆喺度。倪弟兄嘅貢獻唔係淨係對華人教會嘅，倪柝聲嘅貢獻，哇，影響到全世界啊！你點估到我今日嚟咗英國，住喺一個咁樣嘅攤仔，嗰度有間好細嘅基督教書局，竟然賣一堆倪弟兄嘅書啊 ！OK 啊！中國教會三巨人宋尚節，大家話好彩佢早死，因為佢蠟燭兩頭燒。係嘛？你知宋尚節搏命搏到呢個真係搏命啊嘛！宋尚節係阿宋博士嗰種，咁蠟燭兩頭燒，結果兩嘢玩完死咗，見主。OK， 剩翻嘅王明道，大家知佢咩身世啦，唔使講啦。倪弟兄死喺上海嘅監獄入面，死得相當慘，大家都知道。呢條係義人的路，弟兄姊妹。係咪？如果全個國家要嚟反對我嘅，如果全個黨要嚟反對我嘅，我就反對全個國家，我就反對全個黨。OK， 咁樣今日點啊？受苦喎，受苦係咪？以利亞咪但以理我都唔講啦，但以理我哋都唔講啦，都係呢啲名畫嚟嘅呢幅就我梗係唔會介紹幅畫啦嚇。哇！頭先對住人啫，呢個對住獅子添嘛，係咪？唔講啦，唔夠時間啦。神呼召耶利米，我今日要使你成為堅城，鐵柱銅牆，與全地同猶大嘅君王、首領、祭司同地上嘅眾民反對，佢哋要攻擊你啊！點得啊？你話主，我一個人血肉之軀。主話：你唔係血肉之軀，你係堅城鐵柱銅牆，你銅牆鐵壁啊你話唔係啊嘛？咪識痛一樣識痛啊！主話：總之我話你係你就係。係啊，呢啲咁嘅壓力邊個承受得到啊？犀利啊！義人的路係咁走嘅，弟兄姊妹。後面咧耶利米書15章。主再講多一次，我哋唔講啦嚇。所以咧，馬太福音主耶穌呢句話8福裏邊，為主耶穌即係主耶穌話係為主受逼迫，佢唔係喎，佢唔係咁講。為神受逼迫，佢唔係咁講喎。為信仰受逼迫，唔係，你翻再將8福讀多佢100次。主話係為義受逼迫的人有福了，因為天國是他們的。你記唔記得頭先我哋彼得後書講到將來新天新地有義居在其中？弟兄姊妹，為義受逼迫嘅人有福啦。如果我哋冇逼迫嘅話，唔知係咪因為我哋唔係一個義人呢？我都唔係行緊義人的路，咁你梗係唔使受逼迫咯，嗬 ？OK， 最後呢，就係呢個悲憫眾生的路啦，呢條係呢個秘密眾生路，其實我上一次都講過下噶啦，所以我都唔使詳細講嘅。我上一堂係有講過噶啦。彼得後書啦，有一句係咁講嘅：神也沒有寬容上苦的世代咧，叫洪水臨到那不敬虔的世代。神冇寬容喎，叫洪水，神有寬容。你睇下彼得前書點講？彼得前書佢就話啦，就是那從前特在挪亞預備方舟，神容忍等待的時候不信從的人啊嘛。咁佢前書講話彼得嘅意思即係神容忍等待㗎嘛？點解佢個後書嘅時候點解話神沒有寬容上苦的世代㗎？神寬容，不過神嘅寬容係有限嘅，有時限嘅。神寬容啲人寬容到夠鐘啦，神就唔會再寬容㗎啦。當神一唔寬容嘅時候，神嘅刑罰嚟到，神嘅審判嚟到，就好嚴厲㗎啦。神寬容，神點樣寬容呢？
耶和華見人在地上罪惡很大，聖經話耶和華就心中憂傷。挪亞嘅疑心係羅得嘅疑心，偏偏相同地啫喎。見到呢個世界啲人犯罪，哇！傳異端傳到咁猖狂我哋上一次都講唔到一半。咁你嗰個咩啲人咧就做騙子呃人哋啲嘢，哇咁猖狂OK，咁我哋就會覺得呢啲咁嘅人係真係好唔啱咁。有冇傷痛弟兄姊妹？有冇傷痛？有冇見到呢個世代啲人咁樣犯罪犯到有冇心裏面覺得傷咁傷痛實有，不如你問下自己，你為咩傷痛啊？你為咗5+1變10+1傷痛係咪？好傷痛你話唔好咁折磨我哋啦，係咪？佢未公佈啫，而家15有10落，都唔知點樣，搞到我係咪？本來想買梳化，而家唔買住啦，係嘛？哎呀，好傷痛你為乜嘢傷痛我哋好多嘢都傷痛，有冇為個世代失喪呢個世代傷痛，為咗人犯罪唔悔改，你覺得傷痛有冇主嗰種心腸有冇咁樣憂傷弟兄姊妹係咪 ？OK， 所以咧呢個上一次我哋引用過噶啦，就主寬容你哋，所以都係彼得後書喎。彼得後書話神冇寬容上古的世代，跟住同埋彼得後書話神寬容你哋，不願意一人沉淪，但係二人都悔改係啦。OK 神就係咁神係一個咁嘅神嚟嘅。所以有啲人唔明咧，佢成日話咧舊約嘅神咧同新約嘅神唔同，話舊約嘅神係好嚴厲嘅、好公義嘅，新約嘅神好慈愛嘅咁。唔係，神喺舊約裏面不知幾慈愛。當然啦，就咁攞羅得起方舟嗰件事去解釋神的寬容，又60分鐘我睇住個鐘算啦。但係神真係寬容，係咪？神嘅寬容一邊寬容一邊憂傷，神好願意所有人都信主，神願意全異端嘅人信主，神願意嗰啲騙子都信主，神願意所有每一個你覺得佢壞到頂透嘅人信耶穌。係咪？我哋唔自意嘅，我哋永遠唔會覺得我好過佢哋，我比佢哋好。唔係，我哋唔好得過佢哋嘅，主憐憫咗我哋啫，係咪？我哋要為佢哋憂傷所以咧，乜嘢驅使嗰個弟兄做街頭報道咧？去傳義道咧？我哋相信就係為啲人憂傷。OK，呢個動力嚟噶嘛。所以咧，以西結書第18章同埋以西結書嘅第33章，神反反复复都講，惡人死亡豈是我喜悅的嗎？我哋係喜悅我哋成日都覺得有啲人呢，我真親耳聽過有啲弟兄姊妹講呢句話，有啲人呢就應該落地獄嘅，抵佢落地獄嘅喎，咩因為唔啱神學嘛，因為你都應該落地獄噶嘛，其實你落地獄都抵㗎係嘛？你如果唔係信耶穌的話，你落地獄唔通係唔抵啊？唔係嘛？其實我哋個個都抵落地獄㗎嘛係嘛？只不過主憐憫咗我哋救我哋啫。咁嗰個人未信主，嗰個人唔信主，嗰個人咩？咁你好公義喎，咁你就話啦嗰個人係抵佢落地獄啊。OK， 嗰個人落地獄就好啦咁。唔係主嘅心呢種唔係主嘅心腸，主唔公義嗎？你比主更公義嗎？唔會啩？但係你一位咁公義嘅主，萬不以有罪的為無罪嘅主，都想人悔改佢唔係想人哋受刑罰㗎，佢唔想執行將來個審判㗎。惡人死亡唔係抵死嘅咩？豈是我喜悅的嗎？神話我唔中意嘅喎。不是喜悅他回頭離開所行的道存活嗎？神話我想我哋悔改何必死亡呢？我斷不喜悅惡人死亡，為喜悅惡人轉離所行的道而活何必死亡呢？主嘅心係咁弟兄姊妹，我哋希望大家都有主呢種心腸。
我哋有冇同情心呢？有。譬如你而家喺英國嗱，唔好理政治立場先嗱，唔好拋開嗰啲嘢先嗱。OK， 有時我哋睇新聞，你見到加沙係嘛？嗰啲人咁慘，你有冇感覺嗱？如果嗰啲鏡頭你睇都冇感覺嘅話，你應該驗下腦啊！睇一睇醫生啊！你話俾醫生聽，醫生啊，我琴日睇新聞冇感覺。OK， 我睇住嗰啲加沙嘅喺度受苦咧。我冇感覺，乜嘢感覺都冇啊！咁你有病啦，係嘛？咁就新聞嗰個主播都成日警告你啦，以下嘅鏡頭話 distressing 㗎咁啊嘛，但係 distress 唔到你喎，咁啊即係你有事啦。OK， 咁你覺得哇好慘喎，有冇同情心咧？有，覺得佢可憐咧，覺得佢就可憐，想唔想幫佢哋咧？想幫佢哋啊，捐唔捐錢咧？諗過啦。OK， 咁有時都捐係嘛 ？OK 好啦，我哋有冇愛心啊？天災咯，大地震咯，你見到電視劇頭影住嗰個人啊，俾嗰啲瓦礫砸住喺下面喎，好凄涼啊，救唔到出嚟㗎啫。你係咪好心急啊？好心急，想救嘅，想救佢係咪？有冇同情心啊？有同情心，但係佢出嚟之後，你拍手掌啊，拍手掌，救唔到之後咧，你都兩滴眼淚嘅，係嘛？弟兄姊妹有冇啲同情心啊？有同情心啊！弟兄姊妹，咁嗰啲未信主嘅人，將來要受永遠的懲罰啦。佢哋一個一喺神面前要受嗰個無情的審判啦，係咪啊？如果今日我哋對住個電視新聞報導啊，尚且都觸動到你少少同情心，哇！佢哋將來要受嗰啲咁嘅苦，點可以漠不關心？點可以仲坐咗喺度若無其事呢？係咪啊？盼望我哋都係有主咁嘅心腸咯，為佢哋禱告，為佢哋禱告，我哋可以做到啲乜嘢嘅？求主幫助我哋咧，就做到幾多做幾多，救到一個得一個，係咪啊？唔好眼白白睇住人走嗰條路先得㗎。好啦，咁啊，義人的路好難行㗎嚇。呢篇第一篇大家都好熟咯，係咪？其中有一句，因為耶和華知道義人的道路。弟兄姊妹，其實我唔係想 highlight 義人的道路嘅，其實我想 highlight 知道。弟兄姊妹，神知道啊！你話幾重要？你喺條義人嘅路上面行，你係一個義人，係咪？你要知道，主知道㗎。主冇忽略你㗎，主冇話嚇你喺度啊，咁唔係㗎，主知道義人的道路，惡人的道路卻必滅亡。我哋禱告用詩篇23篇，詩篇23篇，大衛點講嘅呢？他使我的靈魂甦醒，為自己的名引導我走義路，係嘛？我哋求主引導我哋走嗰條義路。唔知仲有幾長呢條路，我冇幾耐啦，係嘛？我估在座一弟兄姊妹都仲有一段時間可以行嘅，除非主翻嚟咯，嗬。如果唔係咧，就剩翻嗰度10年、20年、30年嗰條人生嘅路，希望你行嗰條係義人的路，求主引導我哋去走嗰條路，好嗎？請低頭，我哋同心祈禱。親愛主，我哋感謝你。我哋知道呢個世代都係充滿不義嘅世代，我哋都唔敢奢望喺呢個世界上邊揾到公義。但我哋感謝神，因為神係公義嘅神。我哋感謝神，因為公義嘅神將來會執行一個公義嘅審判。我哋感謝神，就係主嘅公義成為咗我哋嘅義，以致我哋能夠得救。我哋可以逃避將來地獄嘅火，我哋可以逃避咗將來神嘅審判，係因為耶穌基督為我哋釘咗十字架，承擔咗我哋犯罪嘅結果。我哋感謝我哋嘅主，求我哋嘅主幫助我哋，你將信心賜俾我哋，讓我哋得救，又求你引導我哋，讓我哋都成為義人。學效挪亞，效法羅德，
讓我哋有佢哋嘅義心，讓我哋好似佢哋一樣咁樣去傳義道，行呢條義人的路。主，我哋知道唔容易行，我哋知道前面有好多嘅困難。主，讓我哋唔逃避，主，讓我哋有嗰份堅持，靠住主，我哋願望你引導我哋去走完呢一條義路。我哋恭敬獻上祈禱，奉耶穌基督聖名，阿們。